用咗咁耐 open the light, close the fan 嚟講開燈熄風扇，原來一直都係俾老師扣緊分，衰咩？衰直譯咯。唉，今日教你一招搞清楚，記一世。首先嚟講，英文嘅 open 咧，真係講我打開嗰啲實體嘢啊，譬如 open the book 啊 ，open the door 咁樣嘅。喂，你啲燈、冷氣又冇門又冇葉，點解要用 open 啊？所以英文想講咧 ，touch 啊，開啟嗰啲電子產品嗰陣時咧，真係應該要用 turn on the light。譬如朝早起身天黑黑，你想開燈嘅話咧，你真係應該講 please turn on the light. It's so dark in here。咁樣先至順意噶嘛。而同樣道理，我哋英文用 close 咧，真係咧只限於用咧冚實啊，或者真係閂實一啲實體嘢嘅。例如 close the window, close the box。喂，你個風扇、電視又唔係盒，點 close 啊？所以如果你想用英文表達熄咗啲電子產品嗰陣時咧，就真係應該用 turn off 嘅。例如夜晚瞓覺嗰陣時咧，就 don't forget to turn off the light。所以最後要記住，開閂任何嘅電器產品都應該用 turn on 同埋 turn off。真係實體可以開合嘅嘢咧，我哋先可以用 open 同埋 close 㗎。不過而家要做第三個動作，就係 press like 同埋 follow啊，次次都要提。